好，大家好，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有啲特別嘉賓，咁我想介紹佢俾你哋認識嘅。呢個 Jackie， 我哋嘅運動治療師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想咧俾多啲嘅資訊俾大家。咁啊 ，Jackie 係一個我哋嘅資深嘅運動治療師。咁佢咧就係幫助我哋啲病人咧係做運動啦，訓練佢哋嘅。咁啊，都想請佢上嚟咧講一講關於俾你大家認識佢啦，同埋講下點樣去幫助腦健康嘅。喂 Jackie， 上次啱啱翻嚟去日本翻嚟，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啱啱去嗰度專登參加咗一個叫做超級馬拉松。係啦，哇！我真係好佩服佢，馬拉松已經夠難啦，41公里係咪一個馬拉松？42公里係啦。咁佢一日裏邊咧，基本上跑咗3個馬拉松，即係120公里係咪啊？係，我個比賽係120公里。咁其實解釋下咩叫做 Ultra Marathon， 咩叫超級馬拉松啊？咁頭先所講到啦，咁一個馬拉松咧就係42.195嘅，咁每逢長過去咧就係已經係叫咗一個超級馬拉松噶啦。咁而我啱參加一個咧係富士山5湖嘅馬拉松啦，咁因為富士山下邊有5個湖嘅，即係大家熟悉嘅河口湖啊、山中湖啊，咁其他仲有3個嘅，咁就係兜住晒呢5個湖跑一個圈，咁啊總共有120公里啦。其實真係好誇張，我企即係幾多鐘啊？我自己咧就跑咗14個鐘頭多啲，15個鐘少少啦。我見翻個 record 最快嗰個咧係8個鐘頭幾跑晒㗎啦。即係不可思議，你叫我瞓14個鐘我未必得，佢跑14個鐘，真係。所以咧見到佢翻嚟咧，其實係佢係帶傷翻嚟嘅。你點啊？你嘅腳好啲未啊？可以講下我傷啦。咁我其實跑完嗰陣時咧，其實跑去到一半多啲啦，自己都知其實啲關節啊用得多咧，都 feel 到少少暖流噶啦。即係如果 touch wood 大家受到傷扭傷過都會知發炎嗰種嘅感覺。咁去到後期最差嘅係依啲位置啦，小腿前邊咁有少少痛。其實跑嗰時真係唔覺嘅，因為跑得比較興奮，跑完之後先知大件事啦，嗰度有個痛感啦。OK， 即係嗰陣時你跑步已經冇乜感覺嘅，係之後先有嘅。跑嗰時真係唔係好覺，跑完之後就開始知出事啦。OK， 咁會唔會再搞呢啲嘢咧？你將來其實都諗緊 plan 緊年尾再玩多次嘅。即係嗱，你有冇見佢好似瘦蜢蜢咁？其實佢係一個真係鐵人嚟㗎。咁佢以前咧就係亞洲青年組嘅3項鐵人冠軍，所以佢咧特別喺呢方面咧好有負擔。咁佢咧就會訓練一般好多嘅，譬如游水啦、單車啦，同埋跑步嘅。咁啊，佢喺呢3方面嘅運動員咧有受傷，佢都好有即係好有經驗點樣治療佢哋嘅。咁啊，咁講啦，你而家其實特別嘅 passion 啊，即係有負擔嘅治療邊類型嘅病人多啲啊？其實老實講就比較多人都係嗰啲腰啊、膊頭痛啊嗰一類型啦。咁我比較會即係運動治療師會做多啲，即係大家所估到係做一啲運動去強化之外咧，咁其實我最着重係揾個根源嘅。咁即係有陣時其實肌肉有啲代償嘅問題啦，大家可能唔發現啦。即係有陣時當你一啲拎重嘢拎得多，久而久之其實用條腰力多過用手嘅力，咁習慣咗一個咁嘅叫做肌肉模式啊，大家就可能都係就算拎重輕嘅嘢，都係唔識用隻手臂嘅力量，可能都係條腰彎晒啦，咁就會對於成個人嘅一啲姿勢啊，成個姿態上會有一個改變啦。咁所以我就會着重訓練翻一啲叫做專門性嘅代償嘅處理咯。但我覺得有一樣嘢Jackie 佢處理得幾好嘅，就係以前好多時訓練肌肉咧，就係譬如話腰痛咁啊，淨係訓練 core 訓練個核心肌肉咁斬件咁做。但係其實我哋人體係整體噶嘛，咁我哋需要咧就係除咗個腦控制個肌肉之外咧，就係佢哋點樣去筋膜噶啦，我哋點樣去控制個筋膜，令到佢我哋叫做 fascia stiffness， 就係筋膜嘅韌度。如果筋膜韌度越好咧，就越受傷就越少嘅。咁而家我哋就會比較訓練方面就係專注成個筋膜嘅流向啦，邊一個方向比較好啊，或者一個即係點樣去強化嗰個筋膜。咁佢呢方面幾有一個經驗嘅。咁你講下好啊？
其實筋膜咧，依幾年其實都開始大家會比較熟悉啦，俾人講啦。咁但係係咪大家咁了解咧？其實筋膜你當係一層薄膜啦，包裹住全身。咁其實佢會包住一啲肌肉啦、血管啦、神經啦，都會有一陣筋膜包住佢嘅。咁你當食一個橙啦，咁你大家知有陣衣㗎啦。咁其實成個橙浸衣，咁但係每一塊橙咧都浸衣嘅。咁其實所以筋膜佢係會貫穿住全身。咁其實一個比較遠端都會影響到其他位置。即係簡單為例，一件緊身衣，譬如我呢度揸緊佢，咁你見到啊，即刻有個紋理。所以有陣時點解膊頭緊會關於其他地方咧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咁所以如果而家大家中意上北上，成日點解話揼完骨好似鬆咗，但係好快會反彈，或者係鬆都冇鬆過，因為其實可能個原因唔係喺膊頭，可能係其他地方。係，即係佢就係一個系統點樣去到測試，哦，原來係個腰搞到你右邊膊頭痛喎，咁就要可能根源就係個腰啦，咁就要針對腰先，跟住先至搞個膊頭就可能事半功倍啦咁樣樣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完全冇錯，係啦。咁當然譬如話點解成日運動員跑完馬拉松，梗係嗰個地方痛喎？咁可能未必係嗰個地方問題，可能係個 hip 引致到佢補償翻嗰個問題。咁所以其實係 hip 嘅問題，治療咗 hip 之後咧，哦，原來其他地方冇事啦，即係咁樣樣，我都幾神奇嘅。咁點解我會介紹阿 Jackie 喺呢個頻道裏邊咧？因為咧之後咧亦都越嚟越多嘅資訊咧俾大家，等你喺屋企咧能夠做一啲嘅運動咧，保護自己嘅腦喎。嗱，咁講少少點解運動咁緊要啊？嗱，運動你大家都知道係對身體一定好啦，係咪？但係其實我哋個腦，你知唔知係乜嘢嘢去到保住個腦㗎？或者咩嘢嘅系統係能夠刺激個腦最多啊？就係肌肉啦。如果你個肌肉咧越唔喐咧，個腦咧就越縮細嘅。所以點解太空人上咗太空之後咧，冇地心吸力啊，冇壓力咧，佢哋個腦 actually 係會縮嘅喎。所以點解你見到好多時咧，你見到啲太空人咧喺太空裏邊都做運動，唔做運動咧，佢好多問題發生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嘅運動對嗰個腦嗰個功能係好緊要㗎。咁所以咧遲啲幾集咧，我哋會有啲嘅特別運動咧，針對腦嘅。嗱，咁再考下大家，你覺得邊一個運動係特別對腦好啦？嗱，頭先講到肌肉啦，係咪？我哋人體邊個肌肉最大啊？就係隻腳啦。所以你腳嘅運動咧，對個腦個刺激係好緊要嘅。咁所以譬如 Jackie 嗰啲跑步游水嗰啲咧，用腳肌肉好多嘅運動咧，係對腦嘅健康係好好嘅。所以我哋第日咧都會可能俾一啲運動大家咧，去到點樣刺激個腦啊，保住自己嘅腦健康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或者想睇啲咩嘢嘅，盡量喺下邊留言俾我哋聽啦。咁今集講住咁多先，咁下集再見，好，拜拜。